咁呢啲叫做特別調查委員會啦嚇。咁我諗而家呢個世界都可能會少見㗎啦，即係唔知道呢個叫做政府俾人哋買水呢單嘢，會唔會開呢個 select committee 啦？當時林煥光話俾佢聽，叫強迫佢退休，政府唔信任佢嘅原因咧，就係話你自己心知肚明啦，你自己做過啲乜嘢啦咁樣。咁但係佢係唔知噶嘛。佢唔知佢知唔知咧？其實而家諗翻嗰陣時，佢話佢唔知啊。OK，呢個好合理啊，真係叻仔係。第二個地方又繼續俾人燒。咁所以係追住佢哋嚟搞嘅。咁究竟係咩人咁大仇口要去咁樣去對付佢個老婆仔女咧？係咪即係會同佢有關咧？咁你而家咁樣重新再砌翻嚟睇。翁靜晶危險人物2.0。歡迎嚟到危險人物2.0，身邊有我師傅翁律師同埋本人楊律師。咁今日要講一個案件咧，咁又係好複雜嘅，案中有案嘅，咁又要大家咧就留神聽啦咁樣。咁我哋咧就不如由一件嘅兇殺案開始講啦。咁呢件兇殺案咧就發生喺加拿大嘅，咩省啊？喺加拿大溫哥華卑斯省啊，好多香港人住嘅地方。咁佢咧就係發生喺1993年嘅1月24號嘅。咁呢個日子點解咁特別咧？原來咧嗰日係大年初二嘅。咁而案中嘅受害人咧，亦都正係一個中國人啦，即係一個華裔嘅女仔嚟嘅。佢咧係只係得22歲嘅。咁當呢件兇案發生咗之後咧，好多人都將嗰個焦點咧就集中喺佢嘅美貌上邊嘅。咁係一個幾靚女嘅女仔嚟嘅。咁咧而呢個女仔咧，佢係呢一間係一間學校咧，一間理工學校係嘛？係啊，叫做卑斯省理工學院啊。咁佢嗰陣時係仲爭一個 semester， 即係仲爭一個學期咧，佢就畢業㗎啦。1月份嘅時候發生，其實佢正式畢業就係6月嘅時候嘅。咁呢個女仔咧不嬲都好乖嘅，佢喺香港咧就長大啦。咁啊，跟住咧就去過英國咧就寄宿過一段時間啦，幾年時間啦。咁然之後咧，佢就去咗加拿大咧呢度就讀書啦。咁嗰時佢讀嘅咩科目嚟㗎？佢讀經濟科嘅。咁啊嗰日咧就其實1月24號即係年初二啦。咁佢哋就成班同學下晝喺度咧就做 project 啊，即係叫做功課。咁做完功課咧，其實咧就係你知道好多讀書去咗加拿大咧，啲父母咧或者是但父或者母咧都會喺香港噶嘛，太空人咁噶嘛。佢爸爸咧就喺香港啱啱飛咗過去，諗住做完呢啲功課咧就好開心就見爸爸噶啦，加拿大嚇。咁佢哋其實喺1989年咧就從香港係成家人咧就移民喺加拿大嘅。咁但係好似阿 Martin 講咧，太空人啦嗰時候呢個名詞啦，咁即係話個太太咧就其實喺加拿大睇住啲仔女嘅。咁呢家人咧就有一個仔一個女嘅。咁就係呢個受害嘅女仔啦，同埋佢嘅哥哥啊。哥哥啦咁樣。咁年初二啦，咁啊呢個就對西人嚟講冇乜意思嘅，嗰個日期都只不過係一個1月24號嘅啫。咁但係對於呢家人嚟講咧，本來咧就做完功課之後咧，個女女咧就會翻屋企，咁佢自己揸車嘅，咁就會同父母咧就食飯，食完之後咧佢就會咧同佢哥哥咧就出去玩咁樣嘅。咁但係咧嗰一晚大概都係7點鐘夜晚係嘛？係。佢有車㗎嘛自己？佢自己揸車，你知加拿大翻學唔揸車又好唔掂㗎嘛？如果唔係住宿舍附近嚇。咁佢都係揸車嘅。咁嗰日咧，佢就如常做完功課，就諗住攞部車翻屋企啦，好開心。咁啊，點知咧嗰個車嘅你知開又要車匙開門㗎嘛？唔同依家電動車去嘟㗎嘛。咁攞條車匙去開門嘅時候咧，嗰個鎖咧係竟然俾膠水封住咗，即係有人有預謀封住咗你個門先。咁但係對於個女仔嚟講咧，佢當時咧就未必知道咧係俾人黐咗膠水嘅。咁但係點解會黐膠水咧？咁一陣會講啦。咁好啦，咁佢個鎖匙就開唔到個門咯，喺度就企定咗喺嗰度啦。咁嗰陣時個車咧，佢就係泊喺學校嘅停車場嗰度嘅。咁雖然係夜晚7點鐘，但係咧就光猛嘅，四周圍咧就唔係話黑掹掹嘅。咁個視野係好清晰嘅。咁呢個都係一個關鍵點。咁嗱，點解講個車匙就開唔到門個膠水同埋個視野清晰咧？原因就係話咧，相信當其時咧係有一個兇手咧，佢匿喺附近嘅草叢嗰度，就等緊呢個女仔咧嚟呢度攞車。咁而咧呢個兇手一定咧就係將佢嘅車做咗手腳，擺咗膠水落去，令到佢冇辦法插到條車匙落去。咁就等佢企定喺嗰個位，然後咧呢個兇手咧就係用一個嘅弓箭啊，
即係嗰啲十字弓喎。十字弓嚇。係啊，即係撳掣又飛一支嘢出嚟嗰啲。個殺傷力都好大嗰啲。係啊，咁佢就喺佢嘅後邊咧，佢當時係想開個門啊嘛，咁嗰個兇手就應該喺佢後邊咧就放箭，咁就射中咗佢嘅膊頭呢個位嗰度嘅。咁佢就唔係話射到佢嘅頸，唔係射到佢乜嘢嘢，但係咧佢呢個位咧就有一條大動脈。咁於是咧就流血流到不得了。咁當時咧就冇人喺個停車場嗰度。咁呢件事發生咗之後咧，嗰個女仔咧亦都係盡咗佢一切求生嘅能力。佢就係爬到翻去學校嘅一個地方，係咪近住有人嘅地方係嘛？有人嘅地方，因為佢之前做功課有同學喺度噶嘛，有個房，咁佢想爬翻去嗰度。咁其實佢都爬咗一段路嘅，佢都翻到去嗰度，而且佢仲嗌得出聲嘅。咁啲同學聽到佢嗌咧，其實就出嚟救佢嘅。咁亦都即刻咧就將佢送到醫院啦。咁但係好不幸嘅咧，佢失血係失得好多好多咯。咁所以呢一度咧都有一啲嘅唔同嘅睇法嘅。有啲人就話，如果係有心係要殺佢嘅，點解唔射佢個喉嚨？點解射佢背脊咧？咁樣咁係咪呢個人係一個好叻嘅醫學生嚇，或者佢係一個知道射咩位係會射死人嘅一個咁職業嘅殺手，係知道射呢度有大動脈嘅，係特登殺佢嘅咧？定係咧係一個警告，但係好不幸就中咗條大動脈。咁呢個咧到目前為止都係有爭議性嘅。原因就係話兇手到呢一個時候都仲係未揾到嘅。咁去到呢一度咧，咁我諗就開估俾大家聽啦。咁呢個女仔咧，佢嘅家庭背景咧，其實就唔係一般人嚟嘅。咁佢點解咧又去英國度寄宿啊？咁又去加拿大讀書啊？咁樣咁好多個原因咧，都係因為佢嘅爸爸咧係一個政府公務員，而且係一個高官嚟嘅。咁 Martin，你不如講下啦。係啦，其實呢個死者啦嘅爸爸就正正係香港政府首位華人入境處處長梁永賢先生。咁而受害人咧就係22歲嘅梁思翰，咁佢英文名咧叫 Sylvia， 咁我哋而家就會叫佢做 Sylvia 咁樣啦。係啦 ，Sylvia 咧其實喺加拿大嘅時候，好多人嘅根據翻依家我哋睇到嘅資料啦，都係讚到佢咧就佢一個好好嘅人啦，對同學好好，成日面帶笑容。仲有一樣咧，佢好叻嘅就係唱歌。嗰陣時咧，佢臨尾最後仲有一個 Sam 啊嘛，佢已經簽咗華納㗎啦。其實諗住咧，一畢業咧就翻嚟香港發展呢個歌星嘅事業嘅。咁啊好可惜遇到呢件事啦嚇。係啊，咁講起嚟，我哋香港啲高官咧都應該係唔淨止一個有咁潛質嘅仔女啦，都係即係做歌星啦。好似仲有一個都係高官啊，佢個仔都係歌星嚟㗎。陳球大啊，你想講陳奕迅啊？陳奕迅啦，係陳奕迅係一個啦，好似李少光個公子都係。一個佢係一個演員，一個演員藝員啊，但係歌星就係陳球大啦。即係所以其實都好多好有即係呢個演藝天分嘅一啲高官仔女咁嘅樣嘅。咁好啦，咁呢一個 Sylvia 咧，佢就係勤勤力力讀書啦，好正常一個女仔嚟嘅。咁當然佢係想讀完書之後先至去唱歌啦。咁而當時呢個加拿大都好多嘅集中嘅注意力都喺個美貌嗰度嘅。就啲人就會唔會係遇到啲變態色魔啊啲咁樣嘅嘢啊？咁但係到後邊咧都係逐一排除嘅。咁一陣我哋會講一講咧呢個懸案咧，大概喺近呢1-2年啦，咁就出現咗咧就有一啲嘅講法。咁亦都有人咧就喺一啲嘅社交媒體嗰度咧就重新再重整發生喺30年前呢一個嘅兇案。咁入邊咧就話原來咧係知道大概即係佢哋有80%把握個兇手究竟係邊個。咁但係礙於加拿大嘅法例咧，佢唔可以即係用一啲手段啊逼供啊，即係去捉嗰個兇手。咁所以咧就雖然估到嗰個人大概會係邊個，咁但係到最撈尾，而家呢個人都仲係逍遙法外嘅，未拉即係冇拉到佢嘅咁樣。咁呢個講咧就係1993年嘅1月啦。咁好可惜嘅地方咧就係話佢6月嘅時候咧，佢其實讀嘅書佢都已經差唔多啦，佢做嘅功課亦都做得好好啦，佢嘅分數係足夠畢業嘅。咁去到1993年嘅6月咧，佢爸爸咧即係頭先講嘅梁永賢啦。呢個入境處第一個華人嘅處長啦，咁亦都係含住眼淚咁去幫佢呢個女咧係攞到個畢業證書嘅。咁呢個真係好傷感嘅事嚟嘅。咁好啦，咁跟住落嚟咧，梁永賢再嚟到呢個公眾嘅視野中咧，就係1996年啦。咁嗰陣時咧就發生咗一啲事，咁令到咧成個社會咧就譁然嘅，咁亦都動用到咧就立法局咧就開呢個特別嘅徵詢會議啊。嗰陣時係一個叫 Select Committee 啊嘛，即係我哋中文叫專責委員會。咁啊，立法局有呢個特別嘅叫權力及特權條例啊，即係立法會先有呢個特權嘅，傳召一啲人咧去做一啲徵詢啊。我哋嗰陣時都做過啦。我就係想講啊，嗰單勁嘢咯。我哋嗰單都勁嘢啦，嗰單又係咧牽涉呢個高官嘅。
我師傅代表一個大集團啦。係。咁咧就話一個高官又係叫梁子文開名啊，你可以。咁又話佢咧收咗一啲延後嘅益咗某個集團嘅情況啊。係啦，咁呢啲叫做特權法啦，即係特權委員會啦。咁就係話咧唔到你唔講嘢嘅，咁啊叫得你上去，你唔講你犯法嘅咁樣。咁點解有咁多呢啲嘅法例咁實牙實齒嘅咧？後邊咁其實都係要多得呢個1996年嘅呢個梁銘賢啦呢個案件嘅，因為嗰陣時咧都係比較少啊，會用呢啲咁嘅特權法去查嘢嘅。嗯。咁啊，多數都係發現咧，政府高官咧，佢哋譬如退咗休之後咧，有啲咩古怪咧，就會開呢啲嘅專責委員會啦。專責委員會嘅聆訊啊。係啦，咁佢1996年呢個案件之後咧，咁就變咗咧，就立咗好多嘅規矩。咁就係咩情況之下你必須要答，咩情況之下你可以即係去申請唔答咁樣。咁好啦，咁點解會搞到咁大件事嘅咧？咁就係1996年嘅時候，大概係7月份嘅時候咧。咁咧就呢個梁銘賢咧就俾阿林煥光啦，嗰陣時係公務員事務科大佬啦。咁就叫咗佢咧就去佢嘅辦公室嗰度。咁咧就一陣會詳細講俾你聽。長話短説就係基本上係炒咗佢啦。咁但係佢就唔用個炒字嘅，佢就要逼佢就要自己退休，提早退休。咁結果咧就當時咧就如果係一個公務員，尤其是你咁高級啦，你要退休咧，你係必須要俾12個月嘅通知嘅。咁但係咧，佢即刻就唔做啦。咁啊話咧自己係要因為個人理由申請退休。咁而佢係冇俾到個12個月嘅通知嘅。咁於是咧，咁嗰陣時嘅立法會咧，你知嗰陣時嘅立法會議員同而家唔同嘅，佢哋有少少嘢覺得唔對路咧，佢就追查到底，咁就一定要問點解佢可以咁特權啊？點解佢可以唔使俾通知啊？你咁樣整咗之後，個個咪可以隨時隨地唔撈啦，咁樣然後跟住去幫啲大有錢佬打工，咁就要追責。咁於是咧就搞咗幾個月之後咧，咁就去到呢一個1997年嘅1月份咧，就開始咧就開呢一個立法會嘅特別會議咧，就去查。究竟點解會呢個梁銘賢咧會突然間唔做嘅咁樣？咁嗱，褪翻轉頭少少咧，咁你記得頭先所講咧，就梁銘賢咪話，即係佢都同啲記者講啊，佢俾人其實基本上我哋可以講係俾人炒咗啦。係啊。係咪叫基本上真相係炒？真相就係炒咗，但係咧表面上開頭睇咧就港府突然間跳出嚟就話，呢個咁高級嘅入境處處長咧，佢突然間因為私人理由辭職啦。咁啲人就群起啦，喂，咁佢唔使12個月通知㗎？唔緊要。我已經免除咗佢呢個12個月通知嘅要求啦，總之佢即時離職嘅，拜拜咗佢啦。咁而梁銘賢嗰陣時都好合作嘅，咁啲記者問佢你咩事退休啊？咁佢即係或者咁快退休啊？突然間啊咁佢有講我個女即係頭先講嗰個 Sylvia 啦，嗰個女嗰單嘢我好困擾，好唔開心，咁有少少健康理由，再加埋私人嘅原因，咁呢啲咁佢係對住啲記者講咧，係同政府嘅版本一模一樣嘅，係話因為私人嘅理由嘅。咁但係去到呢個1月份嘅時候咧，佢推翻晒。佢基本上咧就慘到不得了啦，就成個玩法唔同晒啦。咁咧就仲咧嗱，我要呢度就特別鳴謝咧我哋嘅呢個搜集資料團隊啦。咁咧就親身咧係去到立法局嗰度咧，咁咧就攞翻晒咧，而家咧就開始解封嘅嗰啲文件啦。因為唔好唔記得咧，當時咧所有嘅嘢都係保密嘅。咁但係而家都經過咗20幾年啦，係嘛？咁咧就開始咧就陸續咧就有好多嘅資料咧就俾你可以睇到啦。咁但係入邊都仲有一啲係點都唔會俾你睇㗎啦。咁比較少數嘅，即係幾份文件啦。咁一陣可能都會講到咁上下。咁入邊咧就包括咗咧呢一度咧就有封信。咁呢封信咧就係當時咧阿梁銘賢嘅手寫信，係幾頁紙嘅，即係講到即係梁天來咁樣啦，即係幾慘啊咁樣。咁就講佢自己係點樣俾人逼走嘅咁樣。咁好啦，咁我哋又講翻咧個事情嗰個版本啦，咁就要去翻咧1996年嘅7月5日啦。喺1996年7月5號朝頭早大概10點到啦，嗰陣時嘅公務員事務司啊林煥光，咁大家都應該記得佢啦，就打咗個電話俾阿梁銘賢，就叫佢盡快上去 office 有嘢傾嘅。咁梁銘賢就上到去啦，咁啊林煥光就同佢講，就話咧依家政府對你咧就冇信任啦。咁希望你咧就可以咧自己辭職。如果唔係咧，咁動用到殖民地嗰陣時有條公務員條例第59條嘅，咁咧就動用呢條條例咧就會去叫做炒你啦。咁嗰陣時阿梁銘賢係人都會問啦，就話點解你對我冇信任啊？咁林煥光答佢好簡單嘅啫，你嘅事你自己知乜嘢事啦。
即係話你心知肚明啦。咁呢度咧，即係我諗我又講翻即係政治正確少少啦。佢當時咧就唔係話炒佢嘅，佢當時見到佢嘅時候咧就話嗱，不如咁樣啦，我俾2條路你行，你不如自己自動退休。你自動肯退休，咁如果你自動退休，當然個好處就係你可以有晒所有長俸啊，福利啊攞翻晒啦，即係炒就冇噶啦嘛，係咪？你做壞事做錯事炒就冇啦，咁啊叫佢咧就自己接受就早啲係退休嘅，你又以個人理由退休。但係如果佢唔願意嘅話咧，咁就係根據嗰個59條，咁嗰個咧就係政府咧就會建議佢退休嘅。咁佢可以咧喺呢一個59條嘅條例之下咧，佢可以提出反對。咁反對嘅時候咧，就一來一往之後咧，最撈尾嘅決定咧就喺港督嗰度嘅。咁但係牌面上就已經係講到話香港政府唔再信任你啦。我哋唔再需要你啦。咁嘅話，你如果係撐嘅話，你都知道結果一定係唔好嘅咁樣。咁佢就俾到佢咧，就係當日嘅下午，即係收工之前，你必須要有個答覆。如果你到時唔可以答覆，你係自己肯退休嘅話咧，咁我哋就會動用另一個方法去即係處理你啦咁樣。咁當其時我仲記得阿梁永賢咧都幾盡責嘅。係啊，梁永賢都有責任心。所有去到呢個位嘅人突然間走都會問一樣嘢，就係到底點樣交接個工作㗎？即係譬如我突然間走咗，咁到底工作交接俾咩人咧？點處理咧？同埋咧下一個接班人嚟係邊個咧？咁同埋佢畢竟都30幾年啦喺政府嗰度，咁佢有好多下屬噶嘛，佢而且都唔係做得差嘅，即係咁講。即係佢在位嘅時候咧，佢做咗好多有用嘅嘢啦，譬如咧就引入咧用多啲嘅 AI 啊、電腦啊、即係電子化啊，咁甚至乎咧就做一啲嘅培訓中心啊。係啊，佢做咗一個入境訓練學院嘅，咁就安排咗個地點咧就係舊咖啡灣，咁喺屯門嗰度嚟嘅，咁呢個都係一個好成功嘅創舉，以前冇噶嘛嚇。係啊，所以咧佢啲下屬對佢冇咩即係唔好嘅嘢講嘅，咁佢啲人緣都唔錯啫。你會知道其實佢衰乜嘢咧？成單案咧，佢係衰太多朋友，OK，即係衰喺佢嗰啲交往嗰啲人嘅手上嘅，OK。咁好啦，咁佢就話喂，咁我走我都同啲下屬要講聲㗎，我都要接班㗎。咁跟住阿林煥光就同佢講咧，呢啲嘢你唔使擔心啦，我哋政府自有安排，我哋會幫你搞掂晒㗎啦，接班人我哋都會搞掂啦咁。咁就基本上同佢講咧，你要即刻走嘅。如果你即係決定咗係。無論係你點樣都好，你今日都係唔使翻工噶啦。從此之後就唔使再翻嚟啦。因為如果佢自己自動退休嘅話咧，佢就即時唔使翻工啦。如果佢唔肯退休嘅話咧，用59條咧，佢都會停職處理嘅。即係話兩種嘅方法之下咧，佢都唔會就再去翻去見到啲同事噶啦。好啊，咁到4點幾鐘咧，梁永賢就諗完一輪啦，就其實好短時間俾佢諗，佢都打咗封信咧，就正式同政府請辭嘅。咁政府咧，反應好快，5點幾就接受咗佢呢個請辭，同埋咧係叫做豁免咗佢12個月通知嘅呢個要求，因為對啲高官有呢個要求噶嘛，頭先講。係。第2日啦，咁啊過咗，就即刻同公眾咧就去宣佈呢個處長咧因私人理由就自己辭咗職啦。係啊，嗱呢啲嘅信咧，我哋都見到晒啦，即係呢啲信就全部都喺立法局而家即係俾你睇到啲檔案啦。咁啊仲睇到咧就啦，呢個梁永賢都係。簽個英文名嘅 Lawrence 個英文名叫做，咁啊跟住林煥光咧就即刻咧就1個鐘頭都唔使，其實呢啲信都真係我諗林煥光打好晒㗎啦。要有林煥光嘅簽名。係啊，林煥光嘅簽名好簡單，係咯。咁好啦，咁就通知到公眾啦，就話咧佢因為私人理由就退休啦咁樣。咁啊梁永賢都係跟住咁樣講，咁但係好似頭先我哋所講啦，咁就係呢啲立法局議員就唔收貨。就話點解可以咧唔使俾嗰個12個月嘅通知咧？咁於是咧就必定要追查到底啦。咁呢啲叫做特別調查委員會啦嚇。咁我諗而家呢個世界都可能會少見㗎啦，即係唔知道呢個叫做政府俾人哋買水呢單嘢，會唔會開呢個 select committee 啦？即係追晒啲人，一定逼你要講啦咁樣。咁但係咧叫做開 select committee，即係呢啲特別調查咧，以前咧就比較多一啲嘅。咁好啦，咁去到呢個1997年嘅1月啦，咁就正式就開呢個委員會啦。咁當時咧，梁永賢咪即係成個講法推翻晒噶嘛。咁佢呢度咧啲信咧，咁我哋一陣都會擺出嚟啦，即係慢慢我哋講嘅時候咧，就俾啲你望下啦。咁佢啲字咧，即係你睇見佢其實咧就冇打字機喎，你見到佢係用手寫嘅喎。咁佢呢度咧就大致上咧就係咁樣講嘅，俾主席先生嘅。佢就話咧，我個女咧1993年1月嘅時候遇害，雖然對佢嚟講係一個好沉重嘅打擊，但係咧佢為咗香港嘅社會同埋為咗佢嗰班一齊工作嘅入境處嘅同事咧，佢都係忍住痛就繼續去服務市民嘅。
咁佢就話佢作為一個盡忠職守嘅公務員，佢唔可以理解到點解30幾年喺度任勞任怨嘅生涯咧，佢會得到咁樣嘅下場。而且咧，佢封信咧第2頁就已經開始講好悲痛咁表達咧，佢就提一件事啦，就係95年10月1號星期日嘅清晨啊，有10幾個 ICAC 嘅職員咧就去咗佢屋企嗰度抄家，佢用抄家嚟形容啊，攞晒嗰啲銀行存摺啊、文件啊等等啦，就翻去調查，認為佢嘅財富咧就同佢嘅收入唔相稱，要解釋財富嘅來源。佢哋都講喎，其實佢解釋過呢個喺封信啊，即刻就話其實我絕大部分嘅財富嘅來源係承受咗家母嘅產業喎，即係佢媽媽嘅產業喎。佢有8兄弟姊妹嘅喎，大家平均分咗1/8喎。佢話佢係啦，咁啊入邊咧都牽涉咧就佢媽媽咧，原來佢哋嘅祖業咧有啲地啊嗰啲嘢。咁嗱一陣間你會聽到呢啲地咧，其實你睇佢封信咧，佢係講到好冤屈嘅。但係咧就因為佢講到咁冤屈，咁所以當時啲立法局議員就覺得咧炒佢咧一定係唔公道嘅，一定有啲古怪嘅。咁同埋咧就話咧係政治迫害嚟嘅，一路以嚟就話政治迫害。咁好啦，咁究竟係乜嘢咧？咁一陣間你聽咧，其實每個故事都真係有2個版本嘅。佢頭先所講，佢話家母嘅遺產咧，嗰度咧主要係講一笪地嘅，嗰笪地咧就係新界嘅。咁後來咧先知道原來咧就唔係佢講得咁簡單，輕描淡寫。嗰笪地咧後來就係同阿劉皇發啊。劉皇發嗰陣時係行政會議嘅成員嚟嘅，佢同阿劉皇發合作去搞生意。咁呢啲係完全冇同政府申報嘅。咁而佢咧一陣間你會聽到咧，佢仲理直氣壯啊！佢話：即係我點知要申報啫？啲申報啲條例咁模糊，係嘛？咁我又唔知嗰個係劉皇發。咁跟住然後講到最撈尾，俾人哋即係逼得好犀利嘅時候，佢先至咧就承認佢就話：哦係啦，係有啲利益衝突嘅。我係作為入境處嘅處長，係唔應該同呢個行政局嘅呢個劉皇發係做生意嘅。咁但係咁樣嘅例子咧，一路睇落去就好多下啦。咁佢呢一封信後邊咧，咁佢就仲有講嘅。佢話當其時咧，逼住佢退休咧，係佢唔願意嘅。咁但係佢衡量過，佢一個人一個個體去同一個香港政府去對行，佢絕對係冇呢一種咁樣嘅能力去對行嘅。咁佢覺得搞到最撈尾嘅時候，佢唔會有得到任何嘅好處，咁仲會咧令到自己一身蟻。咁所以咧，佢就冇辦法之下咧，就被逼嘅。以卵擊石啊！佢話咧，佢以個人嘅力量去跟一個政府抗衡咧，簡直係以卵擊石。所以經過考慮之後咧，就決定引退。咁但係對於佢個人嚟講咧，佢覺得唔公道嘅。咁尤其是就當時阿林煥光話俾佢聽，叫強迫佢退休，政府唔信任佢嘅原因咧，就係話你自己心知肚明啦，你自己做過啲乜嘢啦咁樣。咁但係佢係唔知噶嘛？佢唔知佢知唔知咧？其實呢家諗翻，嗰陣時佢話佢唔知啊。OK，呢個好合理啊，真係叻仔係。咁佢仲有咧，佢就講咧，就因為你知道嗰陣時立法會都已經講係政治迫害啦，係咪？咁佢咧其實都順應呢個講法嘅。咁佢就話咧，自從佢個女喺93年過咗身之後咧，佢跟住落嚟嗰幾年係一路都受盡迫害嘅。咁咧，佢亦都話咧，其實呢幾年嚟咧喺工作上邊咧，政府工作上邊佢都好唔順利嘅，因為佢做會好多嘢咧。都係有政府，佢覺得係政府唔同嘅部門會留難佢嘅。不過具體例子佢唔講得啦，因為佢有個保密責任。咁好啦，咁啊到個信嘅後邊咧，佢都有即係怨恨啦，就話一講咗退休之後咧，咁英國啲報紙咧就猛咁喺度毀壞佢啲名譽啦。咁咧就基本上咧又話咧，第一就係當時咧印呢啲嘅特區護照咧，即係後來因為你97轉國啦嘛，咁印護照咧就本來就係由呢個香港政府係用開嗰幾間嘅。咁咧就話咧佢咧就去重新去委派一間咧就冇經驗嘅，咁咧就然後即係同大陸嗰度有關嘅，就揾佢哋去印護照啦。咁就話佢呢個採購有問題啦。咁再加埋咧就話咧佢將嗰啲單程證嗰啲額咧，就由咧以前75個加到咧100個，再加到150個，咁即係 double 咗。就話咧佢同呢啲中方關係好，就開晒呢啲咁嘅單程證啲額出嚟。咁亦都咧就有講咧，就話佢同呢啲中方嘅即係官員啦，就有啲過從甚密啊！即係基本上講到好似係中國嘅間諜咁樣嘅。即係你睇呢個 report 上面咧，即係呢啲嘅報告入邊咧，入邊用咗個字叫做 Chinese agent， 即係中國間諜。咁佢就好唔高興，佢就話咧佢呢一次嘅退休並冇令佢咧就息事寧人嘅，而咧係不斷咁樣咧就受到啲尤其是係英國嘅媒體嘅攻擊嘅。好，咁佢梁永賢就走出嚟想大平反啦，其實咁呢個言訊咧就真係審咗好耐嘅，一個歷時8個月喎，召開咗13次言訊啊，29次內部會議，又有幾次閉門會議，中間傳召咗咧林煥光啦、陳方安生。
曾蔭權、葉劉淑儀等等呢啲猛人出席嘅。咁好啦，咁啊真相咧去到呢個時候咧就開始就曝光啦，係咪真係學阿梁生佢所講得咁簡單咧？咁整件事咧，不如講俾你聽，都幾得人驚嘅。咁整件事嘅開端咧就係1989年，咁你記得呢個日期嗎？1989年就係阿梁銘彥成家大細移民去加拿大嗰個年份嚟嘅，即係佢哋作為即係英國嘅殖民地嘅高官啦，佢哋冇選擇去英國，咁係去咗加拿大嘅。咁而1989年嘅時候咧，咁香港咧就廉政公署咧就收到一個舉報，咁就話咧有啲販毒集團，咁佢哋咧就係一啲跨國嘅洗黑錢販毒集團。咁咧就同香港咧就用咗一個香港嘅地址。咁於是咧根據呢個香港嘅地址咧就去查啦，查下咧就查到原來呢個地址咧就係梁銘彥嘅地址嚟嘅。梁銘彥嘅旗下公司都用嘅地址。咁而係再去挖下咧，就發現咧原來咧就有啲錢嘅喎，咁咧就有30幾萬嘅美金，咁咧就由新加坡嘅一間公司嘅戶口咧。就去到咧呢一個梁銘彥旗下控制嘅一啲嘅戶口嗰度，咁呢個咧就已經係講到係1993年嘅5月份嘅時候啦，即係嗰個如果你計翻嗰個女啦，即係阿 Sylvia 俾人殺啦，係一月嘅事啊嘛，咁去到4個月之後，咁就有一筆錢係75萬嘅港紙，咁呢筆錢咧就用支票嘅形式咧就開咗去俾梁銘彥本人嘅。嗱，比較複雜啲，就再簡單講一講就係話。1989年已經開始查緊啦，有啲毒梟啊、洗黑錢嘅集團，佢哋咧就用咗個香港地址，後來就查到呢個香港地址同梁銘彥有關咯，其實點樣深敲其實係啦，咁就係梁銘彥嗰啲公司就用呢個地址，咁都唔緊要啦。有陣時可能啲地址報，但係關鍵嘅就係啦，關鍵嘅就有75萬港紙，有300幾萬美金嘅錢轉咗做港紙之後，轉嚟轉去新加坡，轉去邊度嚟到香港，即係通常洗黑錢嘅嘢都係咁樣去轉嘅。咁就去咗阿梁銘彥嗰度，就係75萬。咁嗰75萬阿梁銘彥有冇解釋咧？嗱，呢個咧就係呢個案件嘅玄妙之處啦。咁我哋雖然睇到好多個檔案，但係咧其中咧有2份我哋睇唔到嘅。呢2份咧，我諗可能係要去到2047年咧先有機會睇到啦。即係睇有冇咁長命啦。咁呢2份係乜嘢咧？第一份咧就係警方做嘅呢個背景嘅叫信任報告啊，即係背景審查嗰個誠信報告。呢份咧，我哋係未開到俾我哋睇嘅。咁呢個咧就係香港警務處咧去查呢個梁銘彥嘅背景，查完之後咧，最終嘅結論就係呢個人唔可以再用，絕對一日都唔可以留。咁呢一度可能就會有嗰個75萬嗰個理由同解釋。咁但係知道嘅咧就係梁銘彥去被問話嘅時候，被警察問話嘅時候咧，佢一路都唔認嘅。問佢你識唔識呢個人啊？唔識。你有冇收過呢啲錢啊？冇啊咁樣。但係到最撈尾咧係證明到有，咁佢我唔記得咗啦咁樣。咁變咗咧整個嘅過程係好唔可靠嘅。咁第二樣嘢唔可以俾佢哋睇嘅咧，就係嗰個廉政公署報告。廉署報告都仲未解密嘅。係。個廉署報告唔解密嘅原因咧，就係話咧有啲人名啊，即係尤其是啲線人啊，即係其實佢哋個解釋咧，即係當時呢個立法局嘅調查入邊咧。都有講咧，就話即係有拗嘅，即係呢個我阿葉國謙啊，佢哋係嘛？佢哋都有拗到底，係一定要佢公開嘅。咁但係佢入邊咧就話咧，原來啲報告入邊有啲線人啊。係，同埋咧即係費事叫做穿咗啲線人出嚟啦。第一，第二就係廉署去查案係密密實實噶嘛，即係佢內部點做咩手法去調查咧，亦都唔希望俾咁多人知道咯嚇。係啦，就係第一就係個手法，第二就係嗰啲人物嘅名。雖然係咁樣咧，但係到最撈尾嘅時候咧，阿葉國謙咧係睇過嘅，係淨係得佢一個知道呢個秘密嘅嚇。咁佢咧就會即係知道比我哋更加多嘅。咁俾佢一個人睇完之後咧，佢出到嚟就話呢份嘢唔公開都唔緊要啦，因為我哋要嘅資料咧已經夠啦。咁但係佢好似就係睇完嗰堆文件呢啲文件之後出嚟俾記者訪問嘅時候咧，佢話用震驚嚟形容嘅嚇。不過後尾佢收翻㗎呢句話，佢話。咁好啦，咁我哋啱啱就講到咧，1993年5月嘅時候咧，咁就證明到咧，阿梁銘彥咧就收過呢一個洗黑錢啊，呢個販毒集團嘅一個75萬啦咁樣。咁跟住咧，廉署咧就開始咧就正式調查佢啦。嗱，嗰個時間表係咁嘅，93年5月就頭先講啦，就俾人發現咗梁銘彥個名佢自己啊，收咗私人啊，收咗75萬嘅支票喎。咁咧一路查咧就去到11月。呢一個我哋叫 NB，即係毒品調查科，佢咧就報告俾
嗰陣時嘅刑事部主管曾蔭培，即係以後做咗大佬嘅，又做即係咗一哥個係啊，做警務處長，即係曾蔭權個細佬嚟嘅，好似係嘛？曾蔭權嘅細佬係。係啦，後來做咗警務處長嘅，咁就通報咗俾佢聽。通報俾佢聽就話咧，喂，呢單嘢咧嗱，我依家咧查咧，雖然咧就未有其他料，但係咧覺得咧阿梁永賢係非常之可疑嘅。咁咧就通知咗曾蔭培就話咧，話呢一個係我哋唯一嘅線索，跟住後邊呢一班嘅叫做毒販集團啦，其實係，即係都幾嚴重㗎，係嘛咁樣聽。曾蔭培咧就即刻咧就通知 ICAC，就話咧唔該你開 file 查一查啦。係啦，咁啊廉署咧就正式開 file 咧就查阿梁永賢啦。咁啊查咗一段時間之後咧，終於去到1995年嘅10月1日咧，就去搜佢屋企，搜埋佢辦公室。咁呢個咧就係阿梁永賢嗰封平反信入邊咧就講嘅抄家事件啦。咁當時咧，咁廉署就要佢提供一啲嘅問卷，就話點解你咁多錢嘅咧？你嘅收入同你嘅官職係不相稱嘅喎。咁佢亦都係逐一作答嘅。亦都去咗好多次嘅會面啊，叫做我哋叫 interview 啊。咁啊，去到咁上下咧，去到96年4月，即係都查咗幾耐下啦嚇。咁啊，就咧 ICAC 就表示咧，發咗封信俾梁永賢，就話咧依家暫時咧就冇足夠嘅證據，咁咧就暫時完結先。咁呢個有一個好重要嘅時間點嚟嘅，就係1996年嘅4月份。咁呢個時候咧，就廉政公署咧就話冇咩證據，即係唔夠證據去向佢即係有啲咩指控啦。因為你知道廉署咧，畢竟都係查貪污噶嘛。咁但係唔係代表你有冇其他嘢嚇，即係但係就淨係廉署呢個範圍咧就冇嘢繼續調查啦咁。咁但係咧過程入邊咧就查到一啲嘢。查到乜嘢咧？就查到其實呢個梁永賢就唔多誠實嘅。咁佢做乜嘢咧？原來頭先咪講1989年佢咪成家移民去加拿大嘅。咁原來呢啲高官咧就可以同政府借錢咧就去買樓嘅。咁有兩種嘅情況啊。第一，你可以喺香港買樓，亦都咧可以喺外國買樓嘅。咁如果你係申請咗筆錢出嚟先，咁你如果香港買樓嘅，你就3個月之後咧就要提交晒所有啲證明俾政府。但係你喺外國買樓嘅話咧，咁就6個月咧就提交晒你買咗咩樓啊、地方喺邊度啊，要俾政府嘅。咁入邊都講咧，如果萬一你將來賣咗嘅時候，你就要將啲錢俾翻政府，同埋你要通知政府嘅。咁梁永賢做咗乜嘢咧？佢就借咗170幾萬嘅。咁佢咧就喺1989年就買咗第一間屋，但係佢91年嘅時候咧，佢就已經係賣咗一間屋，再買翻另外一間㗎啦。咁隨後咧又賣咗。咁但係佢整個嘅過程咧，即係賣咗樓再買新嘅，到時候就變晒現金，佢冇同政府講。咁頭先咪講到呢封信，去到4月嘅時候，廉政公署就話冇嘢再繼續調查佢啦，就發現咗佢呢樣嘢就唔誠實啦。咁呢一件事咧，點解佢唔申報咧？咁有一個指控嚟啦，佢有解釋嘅。佢咧就話咧，佢做呢啲物業啊貸款嘅時候係有疏忽，佢承認有疏忽啊。咁啊，但係有原因，因為公務繁忙。同埋咧，佢唔清楚規則導致係咁嘅啫，即係唔係蓄意去隱瞞或者係詐攞着數嘅。咁啊，所有貸款咧利息咧，佢已經補翻啦。咁啊點計咧？嗱，佢話咧其實佢自己仲有蝕底喎，130幾萬咧攞翻嚟香港個戶口裏面啲息口咧，其實係仲少過政府咧貸款俾佢收佢嘅利息嘅。即係話佢嗰176萬咧翻嚟香港嘅，擺喺銀行，咁收個息係少嘅，佢要俾個政府嗰個公務員貸款嘅息係高嘅，仲話自己唔抵嘅蝕本咁樣。即係你見到咧，其實梁永賢永遠都係咁樣，佢啲解釋都係講到自己好慘咁樣嘅，永遠都係人哋錯嘅，永遠都係因為佢公務繁忙，佢係唔小心忘記咁。咁好啦，咁但係咧呢個係講緊係1996年嘅4月。嗰陣時廉署就話唔查你啦，咁佢嗰陣時係俾錢啦。咁但係呢件事之前嘅2個月咧，已經咧通報咗嗰陣時嘅布政司陳方安生，就話我哋查緊呢個入境處處長啦。咁到4月嘅時候，廉署話唔查佢之後咧，就輪到警方咧就做一個叫做品格審查，就係5月嘅時候做品格審查。好快嗰個品格審查報告就出嚟啦，佢唔合格嘅。咁然後咧，所有呢啲報告，包括埋咧廉政公署嘅報告咧，都全部咧就交晒去俾陳方安生嘅。咁所以咧，你會見到咧立法局嘅調查咧，陳方安生咧就係有被逼咧就要求係交晒嗰啲報告出嚟嘅。咁佢唔肯交嘅，唔肯交之後咧，中間仲發生在法庭嗰度申請，就話咧呢一啲係保密嘅嘢嚟嘅，係公眾利益要保密嘅。咁所以咧就唔肯交啲文件出嚟嘅。咁到最撈尾嘅時候咧，法庭好似係最後冇上到法庭嘅。咁但係咧立法會咧就裁定咗咧，就可以咧就同佢有商議，就話將啲名全部劃晒。即係邊個通報啊，邊個係
金手指啊，呢啲全部劃晒。咁但係到最後尾都係攞咗出嚟嘅。咁但係你睇到其實中間咧，政府啲官員都係唔合作嘅。陳方安生去到呢個立法會咧，都唔係話完全配合咁攞晒啲嘢俾你睇嘅，佢都係想收埋一啲嘅嘢嘅。點解嗰啲高級官員全部都唔合作，唔去披露其實佢睇啲乜啊？中間發生咩事咧？咁佢哋有解釋嘅，就話咧，其實呢一件事佢唔還貸款，唔去申報，唔交代呢件事，犯咗規咧。作為咁高級嘅公務員咧，已經炒得㗎啦。因為你大嘅都做得唔好，啲細嘅點會做得好咧？咁所以咧，嗱呢件事已經炒得啦，大家都唔需要再問其他我哋睇嗰啲咩嘢啦，淨係見呢件事咪炒咗佢咯。我哋所以係合情合理嘅，當時佢哋解釋覺得係嚇。係咁啊，所以就咁樣就想你即係輕描淡寫咁就話咧，佢唔守紀律，咁點樣做紀律部隊咧？就係用呢一點嘅。咁當然當時嘅立法會入邊有啲議員就比較係有叫做咩咧？窮追不捨啊！窮追不捨咧，即係好猛料啦嗰陣時嗰啲，咁就點都唔肯。咁到最後尾咧就發現咗咧就啲驚人真相啦，因為你逼住你開啊嘛，你唔開名都開咗件事啦。開咗啲咩出嚟咧？就開咗咧，原來呢個梁永賢咧並唔係咁簡單嘅。佢頭先就話佢媽媽剩翻啲遺產俾佢，咁但係咧原來咧佢同阿劉皇發咧就合作咧就搞地嘅，即係走去做啲地產啊嗰啲咁嘅嘢，炒地咁嘅嘢嘅。OK， 就開啲公司係兩個人有股份嘅。咁然後咧仲唔止喎，仲抄到咧佢同阿徐展堂啊，原來咧就又有生意嘅喎，咁又開酒樓啦。香港開酒樓啦，咁仲有咧就喺大陸嗰度咧就開咗一間中國大陸嘅公司，就係做廣告嘅，叫咩名話？嗰間廣告公司係叫 New Hong Kong China Advertisement Limited。咁咧竟然發現裏邊有份嘅人咧，除咗佢之外咧，仲有一個人叫徐展堂嘅。咁啊，除咗佢呢間公司又有份咧，仲有幾間公司都話佢係有份嘅喎，係一啲私人嘅企業嘅公司嘅股份。有間叫 MacRun Profits Limited 啦，有間叫 Fortune Score Limited， 又有一間叫 Dragon House Investment Limited。嗱 Dragon House 好特別啦，因為呢個 Dragon House 裏邊咧嘅股東咧，大股東有一間公司叫 Dragon Sonic 喎，裏邊嘅股東又係邊個咧？就係新界王劉皇發啦，就係，即係話佢哋咧一齊做股東，仲要兩個都一齊做董事添啊。係啦，咁啊好啦，咁係呢啲人物咧，即係都係喺社會上咧就好多關係嘅人物啦，即係咁樣講。咁尤其是阿徐展堂咧，咁佢除咗同呢個中國大陸嘅政府當時嗰個關係好密切啦，咁之外咧佢仲有做軍火嘅，軍火商嚟嘅。咁當阿梁永賢被問起點解會係咁嘅咧，咁佢個答覆就話：我唔知道阿徐展堂係股東，即係呢個係冇咩可能嘅。咁但係同一個詢問入邊咧。佢又講咧，同阿徐展堂咧識咗30幾年嘅朋友，即係佢啲口供咧就一時一樣嘅。咁而阿徐展堂本身咧都係一個極具爭議性嘅人物嚟嘅。咁如果你係去香港大學咧，你會見到喺 Space 嗰邊咧有個徐展堂樓嘅。係啊。嗰陣時咧，佢做好多嗰啲古董嗰啲買賣啦。我讀書嗰時都有，我記得擺好多中國嘅古董喺度嘅。咁大家都知啦，即係呢啲古董拍賣啊，咁尤其是佢呢度又話咩有啲洗黑錢嘅集團啊，即係我唔係話緊人嚇，即係我咁講啊，即係所以啲嘢好千絲萬縷咯，即係你牽涉嗰啲古董全部都價值不菲嘅，咁而去到咧差唔多97嘅時候咧，又好奇怪嘅喎，呢個徐展堂一個金融風暴又冇晒嘅喎啲錢，咁但係咧佢就翻咗去大陸嗰度，即係叫做仲係好活躍嘅，翻到去嗰度。咁徐展堂咧，我覺得即係要離身一下，因為我識佢嘅。咁咧，佢當時喺香港咧就做好多業務嘅，突然間冒起嘅。佢應該係10幾歲就嚟到香港，咁啊做信差咁樣捱起嘅。徐展堂係香港傳奇嘅一個成功商人啦。佢細個其實好窮，咁佢係做銀行做信差，咁咧就有夜晚咧就繼續進修，好努力喎呢個人。咁啊，但係佢都覺得咧喺銀行就算做到經理咧，見到個月薪咧即係收入都唔係好多嘅，所以佢覺得要自行創業。佢做過好多唔同職業㗎，所以又做過翻新招牌，又做過呢個雲吞麵檔伙計都做過喎。咁咧到有一日16歲話好後生咋，咁啊開始專門做生意就做呢個屋宇保養啊。咁啊累積到咁上下經驗咧，嗱就去到6、7暴動啦，因為機會就嚟啦。大家都知道6、7暴動之後啲樓咧跌到抽筋啦，又係咁啊！有一個好出名嗰時叫太子道嘅東方花園就開賣，咁啊賣到好平咧，個單位幾萬蚊嘅啫，仲要咧隨住買樓咧送一架車啊，福士汽車，價值8000啦嚇個車，咁啊但係都冇人買喎，
咁啊，徐展堂咧，佢已經開始做緊生意，有啲少少資金啦，一口氣就買咗6個單位，咁啊送咗6部福士。佢咧6部福士點會揸咧？賣晒佢，佢真係醒啦！仲要咧攞你啲錢咧就換咗做2個單位。咁咧就呢一次咧就令到佢後尾樓價急速上升啊嘛，令佢賺到第一桶金啦。咁攞住呢啲錢咧，佢又繼續去做呢一個買賣樓花、買賣樓啊、物業代理啊、大廈管理即係地產界嘅嘢啦。5年間啫，已經坐擁當年係1000萬元嘅身家啦。佢後來咧，我最記得我識佢嗰陣時咧，佢就係做城巴嘅。喺香港咧就做咗個叫城巴，你記唔記得啊？係啊，佢買咗好多老字號啊，又買咗香港城巴集團，又買咗中華製漆廠啊，老字號嚟嘅。英國倫敦城巴都俾佢買埋，仲一路擴充家族生意，就成立咗一個好出名嘅集團叫北海集團啦。咁啊就係啦，佢生意做得好成功啦。咁亦都佢喺個官場上面都開始咧就露頭角咯喎。係啊，佢92年咧就獲中央委任做港事顧問，93年咧又做埋全國政協，跟住仲晉升埋做常委添。咁啊，佢其實係當年啦逝前咧，後尾佢過身，就係全港咧最資深嘅政協常委兼召集人啊！係啦，咁但係咧，佢亦都有啲嘢爭議性嘅嘢。頭先講嘅軍火啦，佢1996年嘅時候咧，有一間公司叫利達時，就被香港政府咧就從呢個公司註冊嗰度咧就剔除，就話佢危害公眾安全。個原因咧就係佢搞緊啲軍火嘅交易，佢同伊朗搞緊啲軍火，咁所以咧喺嗰陣時開始咧就已經啲運咧就開始差啦。咁呢個就係嗰陣時嘅徐展堂。咁但係當然亦都有頭先所講嘅好多古董啦，捐好多嘢出嚟啦。咁我識佢嗰陣時咧，佢係有個女朋友叫 Helen 嘅。我因為咁樣識佢嗰陣時，我係識係 Helen 嘅。Helen 後來都去咗佢城巴嗰度咧做總裁嘅。雖然佢有個老婆㗎，有老婆仔女，但係呢個 Helen 嗰陣時都係好高調嘅一個人嚟㗎。咁啊城中咧好多人都識得佢，咁我都識得呢個 Helen，咁所以從而就識得阿徐展堂。咁個感覺就我都唔係幾識得講。即係總係覺得有啲嘢咁樣，但係又唔識講係啲乜嘢嘢咁樣。咁但係而家就睇到咧，就原來梁永賢單案件咧，其實同佢應該係好大關係嘅。即係梁永賢嗰個離職咧，應該我相信就係同呢啲軍火啊、呢啲嘅千絲萬縷嘅背景啊。咁因為後來咧，除咗呢一件嘅徐展堂嘅背景奇怪之外咧，咁嗰陣時咧係咪應該係加拿大政府啊？佢哋有一個情報機關咧。都做咗一個報告出嚟咧，都有講到阿梁永賢嘅。咁入邊咧都有講到就呢個嘅軍火嘅事啦。咁再加埋咧，佢同一啲好大嘅洗黑錢集團咧，其實有關係嘅。咁而呢個洗黑錢集團嘅嗰個主腦咧，係一個香港好有錢嘅富豪。咁而講到呢個富豪嘅時候咧，當時咧喺嗰啲秘密文件入邊啦，嗱呢啲係秘密文件，但係呢個世界上再秘密嘅嘢咧，因為有人睇過啊嘛，咁都會講出嚟噶嘛。咁就話咧，梁永賢咧係同呢一個香港一個好有名嘅富商，而呢個富商嘅背景咧就有黑社會背景嘅，咁亦都係操縱一啲嘅跨國嘅洗黑錢集團嘅。咁當時問呢個梁永賢，你係咪同呢個人好熟嘅，識得佢啊？佢唔認。咁但係警察就查到咧，原來呢個黑社會背景嘅富商咧，佢個仔定女咧要入去一個香港好高級嘅會所啊，咁咧就要揾人咧幫佢簽名。去幫佢推薦嘅，咁梁永賢就喺個推薦信上面咧就寫咧就話，我識咗呢個富商幾十年，我由細睇到呢個細路大嘅，咁所以咧呢個尊貴嘅會所就記得俾個會籍俾佢。咁呢啲嘢咧全部就俾警察查晒出嚟，咁所以咧都走晒落去佢嗰個叫背景品格審查報告嗰度嘅。係，咁嗰個審查報告咧，不如講下佢對阿梁永賢嘅一啲叫做批評啦，就話佢咧喺調查裏邊咧就多即係 official 噶，多番閃縮，唔坦白，品格審查咧就係失敗嘅，所以嚇。其實喺調查委員會嘅研訊期間咧，梁永賢有交代到佢到底點樣去睇一個做生意嘅手法，同埋一待人處世嘅一個水平咧，佢覺得係應該要點樣做嘅。即係佢個交友準則嚇，即係而家係攻擊佢啲朋友啊嘛。係啦，咁佢話佢話咧就睇一壇生意，佢會唔會投資咧？其實當然啦，要睇下嗰個生意嘅性質係乜啦。咁最緊要咧就係表面睇起嚟咧，就係咁寫嚇，就冇呢一個利益衝突，最緊要話個表面睇起嚟喎。咁咧佢咧
同埋仲有一個好重要嘅就係佢能唔能夠喺呢個生意裏邊咧抵擋得到一啲壓力。個壓力係咩咧？就係其他同一齊合作嘅生意伙伴咧，俾壓力佢想去佢身上攞着數。即係佢抵擋得住就得啦。佢話即係嗰啲着數咧，就喺佢個公職嗰度咧鬆張俾你啦，咁樣。佢覺得佢抵擋到就冇問題啦。咁啊，但係好難接受啊！點解你已經係收政府一個咁嘅幾好嘅人工，做到咁高官，點解你仲要去做咁多生意咧？佢可唔可以唔做咧？而且佢最大鑊就係佢做咗咁多生意，搞咗咁多壇嘢出嚟，同咁多啲有爭議性嘅人物合作，佢冇去申報啊嘛，明唔明啊？係，即係佢唔講俾你聽啊嘛。係啦，咁佢都再繼續講嘅。佢話佢嗱，即係合法嘅生意咧，雖然係合法，但係如果呢個社會咧覺得麻麻地咧，佢都唔會做嘅。舉個例子啊，就係嗱，起碼我就唔會去經營麻雀館啦嚇。哇！咁真係話你叻啦，你真係認真係品行好啦，你唔做麻雀館啊，即係讚佢起碼 OK。咁佢又話佢自己冇可能咧，就係去 check 所有一齊做生意嘅伙伴嘅，冇可能 check 晒嘅。咁咧就但係咧佢都會盡力，就咧起碼咧佢會知道呢個人。如果係大嘅生意咧，就希望識耐啲先會做。如果咧係唔係好大嘅生意咧，係好少錢嘅咧，咁佢就費鬼事 check 啦，要咁講。好離譜啊！費事理啦，佢就會就話。真唔怪得，即係要佢快啲辭職炒啲咩？應該呢個。咁啊，仲有啊，佢又講啊，嗱，佢再三聲明啊，就係咧，佢絕對唔會咧同咧有黑社會有關係嘅人咧去發展生意關係嘅。不過佢咁講喎，但係咧。佢係冇辦法去徹底了解一個人到底真係唔係有呢啲背景嘅。佢盡力嘅啫，只可以。喂，呢個人真係唔怪得知做到咁高嘅高官咧，佢講都等於冇講噶嘛，係嘛？即係佢講完等於冇講嘅。咁嗱，嗰個加拿大嗰個叫做情報調查咧，就調查到佢啦。咁就係咧，佢嗰個黑社會有錢老朋友咧，個仔咧就喺港島區嗰度同人打交，咁啊打咗個名人，結果個名人咧就要佢賠幾百萬嘅，即係打傷咗佢啦。咁到最撈尾咧，就佢哋呢班友咧，就仲有啲叫警察部入邊已經都係即係有啲能力嘅人啦。最撈尾係搞到冇告到嗰個黑社會有錢佬個仔嘅。咁同埋咧就佢頭先又話即係如果好少嘅錢我就唔使去查啦。佢呢個咧都有講嗰個廣告公司記唔記得？係。佢有一間叫做香港中國廣告公司噶嘛，咁喺大陸嗰度開噶嘛。講緊係90幾年咧，好早期嘅時候，你喺中國大陸開公司咧，唔係咁容易開嘅，係要驗資啊，做好多嘢嘅。咁嗰間公司咧個註冊資本係10萬蚊。咁所以咧佢亦都喺個立法會嗰度解釋嘅，嗰度10萬蚊啫，唔係幾多錢啫，所以都唔使點樣申報啦。再加埋嗰間同徐展堂一齊做間廣告公司，到最撈尾都成立唔到，冇做到。咁你好人好姐，你香港度做呢個即係官嘅，做呢個叫做入境處處長，你做咁多古靈精怪生意唔申報，你仲要走去中國大陸度開多間，係咪諗住開埋個銀行戶口咁樣咧？係咪？咁到最撈尾仲有奇怪嘅係咩咧？就係咧佢咪俾人炒噶嘛？佢喺1996年，即係唔好講炒啦，佢俾人強迫退休，就係1996年嘅7月5日。佢一簽咗嗰封信話我而家就係自願辭職啦。咁跟住咧佢就公佈咗啦。咁有人打電話去電台，你知唔知啊？打去電台啊！即係所以你話呢啲嗰陣時咧，就有啲市民就打電話去電台講咗咩啊？佢話喂，咁啱嘅，我嗰日去經過會展嗰個餐廳，咁啊經過見到咧原來我哋啲高官同內地嘅一啲高官咁中意坐埋一齊傾偈嘅喎。咁啊見到佢同阿陳佐洱，陳佐洱好勁啊！嗱，94年3月咧，佢已經係中英聯合聯絡小組作為中方代表嘅中方代表喎。咁啊96啊98年咧加入咗香港特別行政區嘅籌備委員會，亦都係同時亦都係澳門特別行政區嘅籌備委員會喎。佢亦都係港澳辦常務副主任。OK，港澳辦常務副主任係啦。咁啊嗰日咧就梁永賢俾人炒咗之後咧。佢第一件事，我諗佢都未必趕得切翻去話俾老婆聽，佢就話俾阿陳佐洱聽先喎。咁陳佐洱後來個回憶錄咧都有承認咗呢件事嘅。係。咁佢就話咧，我哋即係本來都約咗㗎啦。梁永賢咧咁講。嚇，本來都約咗㗎啦。咁啊，跟住咧就話見咗10分鐘咋咁，哇！咁啊真係好嘢喎，個市民就啱啱喺佢哋見咁短嘅時間就見到，就走去打電話去電台。咁如果見唔到呢10分鐘，可能冇發生過嘅啫，係嘛？咁所以咧就好多人就話。都係有啲千絲萬縷㗎啦，即係你無端端就喺中國大陸度開一間公司，叫做香港大陸嘅香港中國廣告公司。咁嗰陣時你講緊改革開放唔係幾耐，你做咩廣告咧？即係我又
覺得好多嘢都係令到人哋覺得好有嫌疑咯。不過唔係淨係你嘅，嗰個委員會都係咁諗嘅。委員會就話佢頭先所謂做生意啊、待人處世嘅準則咧，佢哋覺得個水平就係唔高嘅。係咯，咁你以為即係你自己作為一個人民入境處嘅處長係嘛？咁呢個水平就有啲即係唔係幾合格啦咁樣。但係雖然係咁樣講，咁咧就嗰個報告上面咧都有幫佢平反一啲嘢嘅。第一咧就話咧佢唔係中國間諜。第二咧就話嗰啲單程證嘅批准咧，由佢啱啱開始做嘅75個到150個咧，唔係佢一個人嘅決定。咁仲有咧，仲話咧有啲叫居英權啊，嗰陣時有啲人攞到居英權噶嘛，記唔記得啊？係啊，有5萬個家庭啊，嗰陣時係好大件事，嗰陣時係入境處可以審核啊，邊個有資格攞到居英權嘅。咁嗰時候趕住97之前啊，好多人去申請，就好似嗰陣時逼到爆晒，又發生好多打鬥事件啊、搶排隊啊咁樣。咁就話咧，即係佢哋冇理由相信咧，就呢個梁明賢係將啲名單咧就交咗俾中方嘅。就話咧嗰啲電腦咧就唔係佢可以即係隨便去睇嘅。咁阿梁明賢佢都仲有解釋嘅，譬如佢話同阿陳佐洱嘅會面咧，又再講過一個正常工作聯絡，咁啊亦都同政府匯報咗㗎，裏邊冇敏感內容嘅，佢話。咁佢話佢一路咧做公務員咧，都絕對堅持以香港利益就為依歸，又嚴守紀律嘅。咁啊，對於嗰啲叫做品格審查咧，佢認為咧其實係黑箱作業，因為都唔俾機會佢申訴嘅一個機會啊，即係佢冇得解釋啊，覺得好唔公平嘅。咁啊，即係講到呢度咧，幫我哋講下其實又咁講啊，梁明賢其實佢都係一個喺公務員裏邊咧，唔好講之後嘅事先啦。佢30幾年以嚟咧，都係一個努力成功嘅故事嚟嘅。佢係其實1965年24歲嘅啫，就已經入咗入境事務處裏邊係做副督察，咁即係紅褲子咁滯啦，出身啦。一路咧就做到84年咧，做埋入境處嘅助理處長喎，華人喎，當年好難嘅喎。到87年就坐正係做副處長。去到89年，大家知啦，佢直頭做埋處長添嘅。咁個故事都係一個成功公務員故事嚟嘅。如果唔講後邊嗰橛，咁後邊嗰橛咧，當然咧就係叫做個收尾唔係咁好啦，即係蒙羞啦。咁佢點樣講都好，都係有人唔信佢噶啦。咁去到2008年嘅時候咧，佢就67歲。咁嗰陣時咧，佢係喺大陸嘅，咁就腦中風。咁啊送到嚟翻香港嘅時候咧，即係2008年8月頭咁樣咧，佢就喺中國內地嗰度咧就中風。咁跟住送翻嚟香港就到8月13號咧就與世長辭啦，都救唔到啦咁樣。咁咧佢嗰個好朋友咧又好奇怪喎，徐展堂喎，喺2年之後2010年咧，同樣都喺中國大陸又係腦中風喎，咁又係救唔翻。咁嗰個咧就係69歲，一個67，一個69，相隔2年就過身咁樣。咁呢個咧就係呢個梁明賢嗰個故事嘅終結啦。咁但係咧，佢個女嘅故事咧就仲未完嘅。咁嗱，你見到佢其實咁多千絲萬縷，咁多生意，咁多人脈嘅關係，咁去到咧睇翻轉頭，佢個女俾人哋用弓箭射嗰單嘢咧，咁啊開始咧就有啲新嘅資料咧，就大家可以咧就睇一睇啦。咁咧就係喺加拿大嗰度咧，就有一啲佢啲朋友定係一啲有心人啦，佢哋仲係未放過呢單嘢嘅。咁就將咧當其時嘅一啲嘅細節咧就組合咗。咁最緊要嘅咧就係話咧。呢個女仔1993年1月24號咧就俾人謀殺㗎嘛，射咗支箭中咗大動脈死嘅。咁但係之前咧嗰個省係咪卑詩省啊？卑詩省啊！卑詩省已經咧嗰啲警方就通知咗呢個姓梁嘅一家人咧，就話你哋要小心，有人咧係要嚟對你哋不利啊，因為中間係發生好多嘢嘅。原來咧喺阿 Sylvia 死之前嗰幾個月咧，即係1年到幾個月咧，梁家係不斷咁樣俾人搞嘅，又放火啦，架車又俾人燒啦。咁嗱，你講下咁多嘢發生啦。其實就係嗰幾個月㗎，92年8月到11月啦，屋企咧俾人哋2度縱火喎。咁啊，除咗咁咧，阿 Hugo 啊，即係佢細佬大佬嘅車咧，俾人哋燒啦，同埋車胎咧又割損咗喎。咁又再咧屋企咧後門咧又俾人蓄意放火喎。咁其實頭先亦都講啊，警方已經通知咗佢哋咧，似乎咁多種種嘅痕跡咧，就係有人咧要對付佢哋嘅。而且唔係話一啲簡單嘅縱火嚟㗎。嗰陣時咧就係佢死之前幾個月啦，即係1992年嘅8至11月嘅時候，係有人咧將啲汽油彈、啲火球啊，係掟咗上去佢哋2層高嘅住宅，入咗去樓上，好似佢個阿 Hugo 間房，係燒咗間房啊，連佢下邊嗰個叫遊戲室啊、睇電視嗰個房啊，全部燒晒。嗰個燒係燒得好犀利嘅，燒咗要整成10幾萬加拿大紙咧，先至整得翻好嘅。咁佢哋成家人喺間屋企即係燒晒啦，咁佢去維修嘅時候咧，就搬咗去第二個地方。
第二個地方又繼續俾人燒。哦。咁所以係追住佢哋嚟搞嘅。咁究竟係咩人咁大仇口要去咁樣去對付佢個老婆仔女咧？係咪即係會同佢有關咧？咁你而家咁樣重新再砌翻嚟睇，係咯，因為似乎就算一個細路女點得罪人都唔會得罪到人哋咁有組織，做咁多次，仲要好似如果縱火人攞命喎，真係。係啊，嗱，仲有一個奇怪嘅嘢啊！我咧就睇到，即係你呢個要好有心機去睇嗰啲報告啦，你就真係自己去諗辦法，立法會約時間睇啦。佢咧就仲係咧唔俾你即係話即係你要自己諗辦法去喺嗰度影印啦，要啲時間嘅。我睇到入面有個比較關鍵嘅，佢就話咧，原來梁銘賢咧喺個女死咗之後咧，佢翻去加拿大咧，佢幫佢做遺產承辦嘅。22歲嘅細蚊仔。有咩遺產可以承辦咧？冇錯啦。呢個其實咧就我唔記得咗邊一頁睇到嘅，但係我覺得呢樣嘢都幾 QK 嘅。22歲嘅女仔，你會有幾多錢？係咪即係有冇咁多楊蘭蘭咧？佢又去幫佢搞佢嗰啲遺產啊嗰啲嘅嘢喎，即係應該如果咁樣講嘅話，可能佢個女係幫佢 hold 住啲公司股份嘅。所以咧就係話要去搞呢啲。咁究竟呢單謀殺案同成單嘢有冇關係咧？咁嗱，而家最近喺呢個加拿大網頁度又再活躍起嚟啦。咁佢哋就唔係咁講嘅，佢哋就話應該咧係有一個男仔好中意呢個 Sylvia，咁咧就一路跟蹤佢啊，係中意佢。咁而咧當其時佢去學校嗰度做功課，夜晚約爸爸食飯，呢一個嘅事咧，除咗佢屋企人知道之外咧，就淨係得呢個男仔知。呢個疑兇係一個男仔嚟嘅，點解咧？嗰個寫網頁嗰個人咧係寫 he，咁就應該係一個男仔跟佢嘅。咁佢哋話當時加拿大警方都已經估到佢係邊個，但係就唔可以逼供。咁而當時加拿大警方亦都有做咗一啲公開嘅，即係叫做斥駁啦。因為香港應該我知道係香港嘅西部啊，就出咗段稿就話咧加拿大人啊歧視中國人，冇好好地去查呢單案。係，佢哋啊即刻跳出嚟話唔係，我哋好認真查㗎。其實即係一篇報章裏面寫好大篇幅咧，嗰個加拿大警方行出嚟話，其實我絕對冇歧視我哋咩，我哋花咗好多力，仲要俾一個懸紅啊！加拿大當年有史以嚟最大嘅懸紅，好似30萬加紙添啊！係啊，咁嗰30萬加紙都有啲故事嘅，就係30萬加紙，但係咧就有10萬蚊咧就係俾警察嘅，就一定要係喺6個月之內破案嘅。咁後來就冇喺6個月內破案，咁就收咗嗰個10萬蚊，咁啊得翻20萬。咁但係30萬咧嗰陣時懸紅嘅時候，的確係佢哋最大嘅紀錄嚟嘅當其時。網傳咧仲有話佢唔去做測謊機啦，呢個男仔。係嗰度係啊。同埋咧又話佢咧次次呢啲縱火發生咧，呢個男仔咧就有租車嘅記錄嘅。係啊，即係每一次呢個梁家出事嘅時候咧，呢個男仔咧就租過車嘅，即係唔想俾人跟到自己嘅車牌。咁同埋佢係唔肯做測謊機。唔肯做測謊機。咁咧其實佢哋鎖定係邊個㗎？但係你都冇辦法可以去肯定佢係邊個。咁就係呢個就係佢哋嗰個加拿大嘅掣肘咯。會唔會咁犀利啊？一個男仔啫喎，搞咁多嘢，縱火幾次？係啊，咁你信係邊個版本咧？即係嗱，你係信佢梁美賢千絲萬縷嘅關係而令到即係有咁嘅慘劇發生，定係因為佢生得靚，所以俾一個即係狂迷去跟蹤？咁呢個就即係不得而知啦。即係呢個故事去到呢一度啦，咁我哋就都要講翻咧。咁其實咧就阿 Sylvia 又好，阿梁美賢又好，無論點都好咧，佢哋有家人嘅。咁佢仲有一個阿哥叫做 Hugo 啦。咁而家香港都做佢好勤力啦，佢自己都做得好成功啦。咁喺邊度做嘢，我哋就唔想講。你哋有興趣知嘅，網上面都有嘅。咁但係如果你睇翻咧，當其時佢哋梁家受襲嘅時候咧，其實好多嘢咧係針對 Hugo 嘅。你諗下嗱，佢係阿 Hugo 嗰架車俾人哋燒。當其時屋企火燭燒晒啦，佢去個朋友嗰度住，即係去屋企裝修緊嘅時候，係燒佢嘅車嘅。咁同埋咧，又係 Hugo 嘅車咧，俾人吉爆晒啲胎嘅。咁即係話咧，當其時開始嘅時候咧，係搞佢個仔先嘅。即係如果你話呢個女仔因為佢靚，所以俾人跟蹤，咁點解第一輪受襲嘅人係個仔先嘅喎？係第二輪先到個女嘅喎。即係有人係擺到明係搞你啲仔女嘅喎。你諗下係咪？係咯，又因為唔係淨係話襲擊你屋企嘛，係咯，係追住你個仔嚟整㗎嘛。咁跟住又到個女，咁同埋佢嗰個箭寫後邊係咪有心殺佢咧？定係有心嚇佢咧？咁呢個都仲係有啲爭議性嘅。如果係一個中意佢嘅人，去狂迷追求嘅，冇理由殺佢㗎。即係射佢一箭都冇理由啊。係咯。係咪？所以呢啲其實都係即係好奇怪嘅。咁啊，去到呢個位咧，咁啊，阿林煥光都仲有啲故事。咁啊，講埋林煥光，我哋嘅節目都差唔多啦。阿林煥光後來點啊？林煥光咧佢就唔係就俾人炒嘅，
亦都唔係強迫退休嘅。因為佢咧，佢係真係自己辭職嘅。咁啊點解咧？就因為佢俾一啲週刊影到佢同一個緋聞女友就好親密咁一齊。2005年嘅嗰陣時就係即係距離呢個梁銘賢事件咧就大概6-7年啦咁上下啦。咁嗰時有忽然一周噶嘛。咁啊影到佢同緋聞女友咧係一個靚女大律師，我哋都識嘅。咁咧就去咗東京。咁啊弊就弊在佢話俾佢老婆聽佢去咗北京。咁即係北京同東京有啲距離，咁又俾人影到咁樣。咁於是佢就出嚟啦，好勇敢咁承認啦，咁樣係嘛？係啊，佢話咧，因為唔想因為自己衰咗，連累到特首董建華當年。咁啊，今次辭職完全同政治冇關，我哋都信嘅應該。咁但係最後咧，佢同個女友都冇修成正果嘅，佢都係翻去氹翻個老婆咁樣。咁所以林煥光咧到最撈尾，即係都係因為一啲咁樣嘅嘢咧，就離開咗官場咁樣嘅。咁啊，今日個故事咧就都比較係長啲、複雜啲。咁啊，就都係牽涉到咧我哋一啲嘅冇辦法諗到嘅事。即係點解會有啲政府入邊坐咁高層嘅人，攞住咁多權力嘅人，可以審批咁多嘢嘅人，係會即係做嘢係咁幼稚嘅咧，唔小心嘅咧，係嘛？咁啊，即係樣樣都好似博人哋睇唔到咁樣，咁咪都係鑑古知今啦。我哋而家最近都見到香港都有好多啲咁樣嘅唔合理嘅事情發生。例如咧，點解香港政府咁大，會俾人哋咗一間咁樣嘅冇註冊嘅無牌水公司都會有咧咁樣？咁嗱，即係都喺呢一度咧，就順帶講一講啦。嗱，我哋律師樓係點樣做咧？即係一般律師樓啦，即係比較尤其是有啲係有規模嘅律師樓，我哋咧由做叫做見習律師嘅時候，咁就已經咧係有做一樣嘢叫做 total search。咁咧我哋咧就會譬如有啲跨國企業啊，要同一啲香港嘅公司合作啊，又或者倒翻轉都好咧，我哋會做一個 search 嘅。咁個 search 係做啲咩咧？會睇下咧同你合作嘅你個客對家啲公司咧，會唔會係俾人告緊㗎？會唔會係申請緊破產㗎？會有啲咩嘅記錄啊？你要做公司嘅查冊啦。咁最簡單嘅就係公司註冊處嗰度做查冊啦。睇下啲股東啊、董事啊係咪佢咁講啦。咁但係仲有一個方法咧，係可以去查到咧，佢係咪俾人告緊嘅？litigation search 嗰啲。係啦，litigation search 啊。咁嗱。呢啲咧就好緊要啦，咁啊要去做啦。咁你可以查到呢個人而家究竟係小額錢債處有冇俾人告緊啊？高等法院有冇俾人告緊啊？曾經俾人告過都得，都查到出嚟。曾經俾人告過都查到啊，同埋有啲刑事嘅咩案啊，做過啲咩壞事啊，咁有啲簡介喺嗰度俾你睇嘅。咁但係呢啲係要俾錢去做嘅。咁所以好多有規模嘅律師樓咧，佢就會收費咧，就係幫你去查。咁當然你自己都可以去查嘅，你上網登記咗，即係都1-2間公司做嘅啫嘛，好似。唔係㗎，其實有啲公司咧，嗰啲叫做 data search 或者 data company 咧，佢 keep 晒呢啲記錄喺度嘅。你俾錢佢，佢就話俾你聽咯。係啊，佢靠呢個揾食嘅就係你就係。係啲 data company，咁我最近都又揾到一間就好似叫 DL 嘅，即係有好多間嘅，即係睇邊間律師樓，佢哋係買一個 plan 嘅，即係你譬如你每一個月你要查500個啊、1000個啊，佢就會收你一個計劃嘅錢去查。咁你香港政府冇可能唔會去做查呢個 total search 㗎嘛？你冇可能去查下同你做嘢嗰個，即係嗰間咁嘅陰頂陰個名都真係衰嘅，真係。即係呢間公司有冇俾人告緊啊？入邊啲 director 有冇俾人告緊啊？你冇可能你唔去做呢個 search 㗎嘛？幾百蚊，係嘛？係咁大上下錢嘅啫嘛，查一個係嘛？係嘅，如果大批嘅梗係咯。所以你話啦，咁即係嗱呢個都順便講一講啦。咁所以你話呢啲咁嘅高官啊，或者啲政府嘅合同點樣咁嗱，好似都最後都幫呢個阿梁銘賢都澄清翻一啲嘢啦。咁佢就都講咧，點解會將嗰個印香港特區護照嗰個印刷生意交咗俾間同中方有關嘅公司嘛？聲稱啊，仲唔止，仲有呢間公司係從來都冇做過啲政府嘅嘢嘅，即係好似嗰間水公司咁樣，即係一間新嘢嚟嘅，冇記錄嘅，之前又冇做過啲咩印刷嘅嘢嘅，咁點解會俾佢做嘅咧？咁呢個當時都係有好大嘅爭議嘅，咁甚至乎有人就話佢點可能申請到過關咧？係咪你要填嗰啲關係嘅文件㗎嘛？人哋問你去印特區護照，你有咩墨啊？你喺邊度訂嗰啲紙啊？你點樣識答呢啲問題？你入邊冇人幫你手去填呢啲表，即係等於你嗰個水嘅公司。你之前從來冇同政府做過生意㗎嘛？你入邊啲問卷你點識填啊？咁係邊個幫你手啊？係咪有內鬼啊？咁呢啲全部都係一啲其實古往今來都係有個問題嚟嘅。
咁但係最簡單就講咧，就話你有個嘢叫做 total search 嘅，咁即係最低限度，你話你杜拜王子有一單，你水有一單，你仲有啲假學歷啊嚇，即係好多好多咁嘅嘢，其實係可以避免嘅，咁就可以去做一個 search 喎。嚇，咁我哋嘅節目時間今日差唔多咯喎。如果大家中意我哋 channel，記得 comment、like、share 同埋 subscribe 訂閱啦。